今日就要教大家如何用呢個 Excel 去抽到你要嘅拿布戶啦。首先大家就要打開你嘅 Google Sheet 又或者係 Excel 都可以嘅。咁我就用呢個 Excel 啦，方便我自己。依家就要 create 6個 column 啦，咁我係 box 1、2、3、4、5、6， so 就有6盒喺度。然之後右手邊呢度咧就要寫低全部6隻拿布戶嘅名啦。咁如果你唔記得佢哋嘅名，你自己都可以做 remark 嘅。即係例如係呢個 Costa Wax 就係嗰個朱古力頭髮，我就擠呢個 Coco Curly 啦。After Rain 就係 Yellow 啦，就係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又齊晒呢個名，就第一隻 start with 第一隻呢個 Costa Wax 就要 copy paste box 1到 box 6。第二隻 After Rain 都係咁樣 copy。唔明白唔緊要，陣間我會解釋到你哋明白。OK， 又齊晒啦，咁我一盒到呢個6盒，咁我第一盒就你愛睇就係咁樣噶啦。咁我第一個 box 就佢入邊係一定係6隻嘅其中一隻會喺呢個 box 1。So with 第2、第3、第4、第5、第6都係咁樣啦。咁我就會建議大家咧 copy 成個嘢，咁我in between 中間就空2格 ，so 就 paste。so 照樣咁樣做，陣間你就會明白係點解要咁樣啦。越多越好 ，OK？ 大概咁樣啦。so 依家就要去翻呢個 PopMart Malaysia 嘅網站，就去呢個 PopNow。如果你係第二個國家，你哋就去翻你哋自己嘅 PopMart 嘅 website 啦。PopNow 就去呢個 The Monster。今次嘅系列要抽嘅就係 Hair Salon Series。依家睇到嘅就係呢一盒咧，就係剩翻隻，我哋唔會呢個 skip 咗佢，我哋要揾成 set 嘅。呢個都係冇咗盒，都係 skip 咗佢，就愛揾呢個啱好係成 set 嘅。咁我注意睇起下底係有呢個 code 嘅 AM9J， 就去翻呢個 Google Sheet， 就愛打 AM9JTKAZ。OK， 呢個 code 係好重要，因為陣間如果你揾翻呢個系列係比較容易啲。所以依家我哋就開始 pick to shake 啦，我試下睇呢個。依家就坐佢搖一搖。OK， 佢出現呢個唔係 Warm Oat 同埋 Bond Rebel。so 我哋去翻 Excel 第一盒，跟翻去呢個第一盒，記得呢個第一盒，so 就係呢個 Warm Oat 同埋 Bond Rebel 唔係，so highlight 咗2隻，然之後就用呢個 color 就塗黑佢，即係證明呢一盒 box 1係冇佢哋2個嘅。就 next 去翻 PopMart 嘅網站，搖一搖第2隻 After Rain 同埋 Bond Rebel。OK， 其餘嗰啲都係咁樣行。OK， 6盒呢度即係成個系列係已經係 shake 晒噶啦。咁我就睇翻呢個 Excel sheet 啦。咁我 for 呢個系列，我覺得係唔係咁靚啦，抽到。因為依家呢個系列咁樣睇係其實係唔係咁靚嘅。點解唔係咁靚咧？OK，教下大家睇啊。所以依家第一個盒咧肯定冇嘅，就係呢2隻肯定冇噶啦 ，Warm Oat 同埋 Bond Rebel。咁樣依家我係想抽嘅就係呢個 Velvet Noon、Bond Rebel。同埋 After Rain 呢個係我3隻我係想要嘅。咁樣就第2盒都係唔係咁靚。依家我哋係愛盡量抽到係可能係let's say 係咁樣嘅，得翻 Velvet Noon 2隻，咁樣個 percentage 係會比較高啲啦。就係依家未有，所以依家我哋就要去第2 set 再 shake 啦。咁我就去 back to set。咁我頭先抽咗之後嘅咧，佢就會有呢個顯示，即係證明呢一個 set 係你 shake 過嘅，所以就去 next 就
冇 full set 唔緊要，再 next。呢度可能會花少少時間，但係唔緊要，因為最重要係賣得值，同埋賣到我哋想賣嘅。又出現啦，OK full set 係咪？所以記得麥低呢個 YKVWTZ97，OK，再 check 啦。for 今次呢個 set 咧，我覺得都係唔係咁靚，因為我點樣我都係盡量揾到佢係58先，即係一半一半嘅機會率嘅。咁但係如果好似呢三隻咁嘅，其實呢三隻係肯定係有呢一個公仔啦，朱古力色呢個喺第2盒、第4盒同埋第6盒嘅。咁我喺機會率係1/3機會嘅啫，所以我覺得機會係比較微啲。呢個仲衰，呢個 warm up 係全部都有，所以係唔使諗咗噶啦。所以大家喺呢度就可能需要花少少時間啦。OK， 我依家係再發火去我嗰日抽到嘅雪條。呢個就係我嗰日抽到嘅啦，咁我放大佢。咁之前我都係一樣咁樣做啦。咁我都係 check 開好多個 set 嘅，呢全部係我 check 開好多個 set 嘅。即係嗰陣時我睇到嚟，好似你呢度啦，呢一度我 highlight 咗，呢一度就係會抽到咁樣嘅。成盒入邊係有2隻係，即係58%機會係會抽到呢一隻嘅，所以嗌得你買第4盒或者第5盒，呢個就要睇你自己去揀啦。所以你就可以 highlight 點，陣間先至嚟揾翻呢盒。我嗰日抽到嘅木嗰個就係呢一盒啦，呢一盒其實因為我抽咗好耐，佢都係冇出現單係2隻木嗰個嘅，睇翻去嘅呢個木嗰個都係4隻。呢個都係4隻，咁樣就突然之間出現咗3隻，2隻嘅係冇出現過，因為呢啲仲衰，呢啲係有5隻嘅，所以3個木嗰個即係有1/3嘅機會俾我啦。咁樣木嗰個肯定係喺其中呢3盒入邊嘅，嗌都係第3個 box 4、5盒或者第6盒。咁樣我自己就揀開呢個第6盒啦。點解我要揀呢隻呢？因為我就睇到第3盒。同埋呢個第5盒其實佢係一模一樣嘅，有個 survive warm up 完全一模一樣嘅，所以我就覺得呢一盒比較特別啲，所以我就真係選咗呢一盒啦。結果真係俾我抽到呢個木嗰個喺呢一盒，哇！嗰剎那我真係好開心啊！咁我到第2盒啦，第2盒我就要抽翻呢個阿 Lisa 嗰隻啦 ，Born Rebel。咁我亦都係 check 到好多隻嘅。原本都係想買呢個 Coastal Vibes 嘅，都有睇到係有出現過係58%嘅機會率嘅，就需要快啲，因為同一時間都有好多個人係外賣嘅。咁我就揀開呢一 set 啦。咁我呢一 set 就肯定係第4盒同埋第6盒係一定有呢個 Lisa 呢隻噶啦。咁我預感其實係叫我買第6盒嘅。但係我又睇到呢個 After Rain，可能我都係好中意 After Rain，我就想買埋去，我就試下買呢個 After Rain，因為我心入邊諗，如果我買咗係真係開到 After Rain，我就買埋呢一盒係肯定有呢個 Lisa 嘅，所以我就買咗第4盒，係一開真係有嗰個 After Rain， 咁我然之後我就再買埋呢個第6盒，係就開係呢個 Lisa 啦。咁我就換言之咁就抽到我愛嘅拿布布啦。Before this 咧，我都有抽到 Cry Baby 嘅。咁 Cry Baby 我都係用同一個
formula 啦，同一個 tactic 啦嚟抽到嘅。咁我 She's Alice 都係我第一隻抽到，同埋呢個 I Give You All My Love 都係我喺呢度抽到嘅。咁我用呢個 way 咧，就想澄清一下，話俾大家知道係唔係100%嘅，但係起碼你係真係有一半嘅機會率係真係可以抽到你愛嘅拿布布，但係 just 係你真係需要花少少心機啦。咁我到期時如果好似呢一盒嗰個 code 你愛揾翻嘅話，你可以 back to set。咁我大家就可以參考翻呢啲 set 啦。嗰個 code 喺下底，你就一個一個去揾翻啦。之前我都係有喺小紅書嗰度有 share 過呢個 tactic 嘅，都有人係跟我方式係買到嘅。咁我大家係可以不妨去試一試嘅。經過3日嘅時間，我嘅拿布布就終於得到啦。今次買呢，咁樣佢哋都有活動啦，咁樣就有 free gift 嘅。我就唔知道佢係送咩 free gift 俾我嘅。咁我其實都係一段時間冇買呢個拿布布啦。佢嘅 free gift 係原來係3張嘅 Stylebender 嘅書籤嚟嘅。哇，好靚啊！但係3張都係一樣咁樣嘅。哇，唔錯。但如果係可以拎到唔同嘅系列，係更加好啦。今次買嘅咧就係透過呢個 Pop Now 嗰度買嘅，都係已經係 confirm set 嚟嘅。咁啊 confirm set 點樣講係 confirm set 咧？就係喺呢度係有指明咗嘅。呢個係指明係 Velvet Note 啦，即係嗰隻木曲果啦。呢隻就係嗰個 Born Rebel 啦，同埋呢隻係嗰個 After Rain 嚟嘅。咁我要拆邊隻先啊？拆 After Rain 先啦。講下今次嘅盒先。咁我今次嘅盒就都係好靚嘅。佢係有少少突出嘅，佢呢個 cover page 呢度係有少少 3D 咁樣嘅感覺啦，同埋後邊都係有少少好似有少少閃下咁樣嘅。咁我其實今次係令我好想買成 set 嘅，但係因為 because budget 嘅問題，我就揀開3隻啦。OK， 我哋嚟拆箱啦。第一隻就係 After Rain。今次嘅卡就好靚嘅，俾下大家睇先。其中一張卡，係卡就係咁樣噶啦，後邊就係咁樣。呢個應該真係佢嘅 hair care instruction 嚟嘅，點樣照顧佢嘅頭髮。入邊打開就係咁樣啦，係用木 coco 嚟做 sample。咁樣入邊嘅包裝係依然係咁樣噶啦，係而家 upgrade 咗去呢種好似 plastic bag 嘅包裝。哇，好靚啊！呢隻 After Rain 咧，咁樣佢嘅包裝就係喺呢度係有擠一個啲網嚟嘅，咁樣就拆咗佢。哇，黃色好閃現啊！可愛啊！第一隻有頭髮嘅拿布布咁樣係呢個外套咧，係一種好似 PVC 咁樣嘅布質嚟嘅，咁樣就件衫係可以拆噶咯。入邊係其實仲有着多一件 T 恤同埋一條褲嘅，就寫住呢個 The Monster 啦。件衫後邊咧都係有一個可以俾佢冚住個頭嘅一個 hood 嚟嘅。哇，好得意啊！呢一隻拿布布咧就係黃色嘅底啦，咁應該係我第一次咁大隻嘅拿布布係黃色嘅。咁我之前係抽到嗰個 mini 拿布布都係黃色啦，咁我今次係呢個係唔同啲。佢嘅頭髮其實好滑嘅，好 silky 嘅佢嘅頭髮。係冇味道。眼就開始佢哋做係有少少星星喺度啦，眼係藍色嘅。哇，好靚啊，好靚啊，我好中意啊，呢隻好靚。咁我哋拆埋第二隻先。第二隻就想拆下嗰個 Lisa 嘅。咁成日我都聽人哋喺度搖得到嘅咩？咁我compare呢個。
感覺上如果係咁樣比較啊，呢個 Velvet Noon 呢個係嗰個 Lisa 嗰隻咧，呢個好似空啲啦，呢個就好似左右邊就好似比較頂住咗。OK， 嚟擦。近排我都係唔湊佢嘅盒噶啦，全部盒我都係掉咗佢噶啦。呢個就係 Lisa 嘅卡啦。哇，好靚啊，好靚啊！呢個都好靚。咁我 for 呢個 Lisa 嘅咧，咁我去做有加個 plastic 保護嘅 film， 但係頭先嗰隻就冇喎，咁奇怪，唔知係咪頭先嗰隻唔記得咗咧？初期原本我係唔中意呢隻嘅，我覺得呢隻好似怪怪地，但係當我愛買嗰個 pop 啦，我又再去睇一睇，我又覺得呢個又好似好靚咁咯，因為事關佢嘅頭髮長。所以我就覺得可能佢嘅頭髮，我下次愛整佢嘅頭髮就可以整到比較多 style 啲啦。開咗之後就係咁樣哇，好靚好靚啊！咁我係頭髮依然係好滑好 silky 嘅，係呢個陰仔都係整到好靚，係啱好係平平，就唔會好似我平時一啲人喺小紅書 share 嗰啲啦，佢嘅頭髮好似亂七八糟就唔會啊，咁樣睇咗好靚喎。咁呢隻就係灰色噶啦，呢個灰色就令我諗起第一個藍布布 macaron 嗰隻都係有灰色，佢嘅眼係灰灰地同埋銀色咁樣嘅，哇，好靚好靚啊！今次呢隻就着住一件衫，係成條嚟嘅，咁我哋個 T-shirt 同埋嗰個裙係連接埋一齊嘅，所以係 one piece 嚟嘅。佢嘅毛就唔同啦，同 V1 係唔一樣嘅，佢感覺都同 V2 係有分別嘅，係有分別，肯定有分別。佢毛都係屬於係短毛啦，咁樣係摸落去都係滑滑地嘅。哇，好靚好靚好靚，好中意！睇埋最尾一隻，今次最特別嘅應該就係呢個木 Coco 啦，因為木 Coco 第一次出現喺拿布戶嘅系列，亦都係我第一隻抽到噶啦。未測之前，好多人講呢個木 Coco 嘅盒係有特別一陣香味嘅。Compare 頭先嗰啲係真係有分別咯，真係特別加咗啲香味啊！呢個係冇味道。真係一種香味，呢個真係冇喎。咁呢個香味喺出邊係聞到，你可能係如果去鋪頭嗰度，可能我偷雞少少，可能我撳一撳聞入邊，咪真係有一種香味㗎。咁係呢種香味就好似嗰種香嘅味，人哋拜神嗰啲香嘅味。耶，木嗰個。第一隻全粉紅色嘅，哇！除咗之前嘅爸爸，但係今次拎到佢嘅頭好似有少少唔係咁 solid 咁喎，個頭唔知係咪成隻頭髮都好似比較咁喎，係咯，佢嘅頭係好搖啲嘅，唔知係咪因為佢嘅頭髮重咗咧？我再執一執，係頭髮呢度其實有少少翹起，我覺得係可以再去 style 嘅。咁我就亂布嘅長髮啦，佢頭髮真係好滑咯，同埋好 soft 嘅。咁我就着住一個白色嘅裙，好靚好靚。呢個就係個木 Coco 啦，前邊後邊咁一條裙都係佢入邊好特別咯，佢入邊嘅身係仲有一個白色嘅，唔係全部都係粉紅色，有一個白色嘅。咁安琪嗰啲佢嘅頭係好 solid 嘅，呢個佢嘅頭就好搖嘅。點解要將最靚嗰個整到佢嘅頭咁搖咧？嚇，樸物 Lisa 呢隻都係 OK 嘅，好 solid 嘅，唯獨是係呢隻。我睇你哋嘅 QC， 我 improve 下啦。木 Coco 嘅頭髮咧，頭邊係有綁住一個 ribbon 嘅，咁我應該係呢種長髮係都唔會好容易打理啦，我相信。三隻入邊，如果咁樣睇嚟講，即係正式。如果咁樣睇嚟講，反而我依家就覺得
可能係呢隻 Lisa 可能係會比較好睇啲，如果係咁樣睇啦。我嗰個係靚嘅，但係可能佢嘅頭髮就需要執下多少，因為我覺得又係有少少混亂。呢個都好靚，哇！終於買到3隻，我都係好想要嘅。再俾下大家睇呢個 Bond Rebel， 前邊、後邊。第二隻係呢個 After Rain， 前邊同埋後邊啊，係嘅 hood。For 呢個 After Rain 咧，咁樣佢嘅雨褸，佢嘅帽係可以戴上去嘅。咁樣佢嘅帽呢度都係有一個窿啦，係 for 佢嘅耳仔可以伸出嚟，同埋呢個 key chain 嘅。咁樣戴個雨褸係咁樣嘅，好得意啊！後邊最尾一隻木 Coco。木 Coco 就好特別啦，因為佢嘅鼻哥係有呢個心形嘅，同埋今次佢嘅牙咧，最尾第二支嘅顏色咧係跟翻佢嘅顏色嘅，所以呢個係粉紅色。咁我頭先呢個 After Rain 嘅牙咧係跟翻佢嘅眼珠嘅顏色，即係藍色啦。木 Coco 都好得意，但係個頭髮係真係好容易亂。咁多隻入邊，應該係木 Coco嘅頭髮係比較難去打理嘅，因為驚一唔小心整翻佢嘅頭髮就好亂噶啦，所以我覺得係需要少少心思去打理一下。好啦，咁我今次嘅分享就係到此為止啦。咁如果大家都係好似我咁樣用呢個 Excel 去判斷你會拎到邊一隻藍布布呢，咁請你喺嗰個留言區嗰度同我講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